忘了最美好的時光。誰也有權盼望，任性的光灑花面龐，陽光照遍最閃的汗，怠慢了我們能趕上，心存晴空，所以便勇敢盛放。來年多麼驚險，不要太早關了線，從前錯過了，期望更多明天。回頭多少瘋癲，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似水匆匆流年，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來年多麼驚險，不要太早跨了線。從前錯過了，期望更好明天。風急於此新的起點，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跌到撐起人前，無負霎眼，青春秒速改變。你唔係為咗錢出賣兄弟咩？唔係為咗錢跳槽咩？喺你眼中根本冇當過我哋係兄弟。你開口埋口就係兄弟兄弟，都已經過咗10年啦，你完全冇長大過，仲係咁幼稚。但係咁幼稚嘅我，你一直都贏唔到，一次都贏唔到。好，既然10年前我哋有約定，就攞今次嚟比賽，一言為定。不好意思，可不可以开快一点呢？哎呀，聽，點解會咁㗎？喂，佢哋嚟緊啦！喂，停啊！啊！搞咗成個禮拜，終於幫個客屙掂盤數啊！真係骨頭都散埋。揾個骨妹幫你砌砌啲骨啦，好唔好？你谷到虛火上路咧，就飲涼茶啦。喂，你係尤達大師，又唔係達摩大師，咁 dry 會死㗎。有得公費出埠仲咦我，你咪咁犯賤啦，志同。誒，講清楚啲，出埠我哋去南京又唔係去東京，呢啲叫出差。翻到嚟執埋啲手尾，跟住翻屋企攤翻2日，禮拜一再翻公司搏殺。如果升職好似搭 lift 咁容易就好啦。升完 manager，再升 senior manager。salary partner、equity partner 咁就好啦。呢度嘅 manager 有100幾個 ，partner 就得嗰幾個。你同戰雄而家只係 senior associate 1，而我咧都只不過係 senior associate 3。上升 partner 諗多咗啦。唉，喂唔係喎，一哥靠你咯喎！你升 manager，起碼幫我哋班薯仔爭翻啖氣啊！算罷啦，今年爭升職嘅 SV 講實力有實力，講後台又有後台。我有咩？有我哋2個嘛？哇！去咗咁長嘅，做到而家先刷牙啫。翻嚟啦，辛苦晒喎。唔辛苦，你都好似幾晚冇瞓咁啊！做我哋呢行得一個朋友啫嘛，差啲名字叫辛苦啊嘛。咁你就錯啦，之前嗰啲都唔算係乜，戲肉而家先開始。啊，即係咩意思啊？我哋做 audit 嘅最緊要係咩？ meet 到 firm standards 同埋交到 deliverables， 盤數靚仔，個客開心肯俾錢，我哋咪有 lunch。
Luke, I am your father。我講咗啲咩 Father， 你頭先話整靚個客盤數，等個客心情靚仔，佢自然科水，我哋咪有糧出咯。OK 嘛？咁你點解要搞到人哋投訴你咧？你有冇同人哋好好地坐低商量過咧？喐唔喐就出 qualified opinion， 你再咁樣落去，你唔使自然升漲啦。你做死一世一世啊！做咩？我幅相好靚，暗戀我啊？拜你咯嚇？崇拜，崇拜你，崇拜你，係啊！好話你知，我做到你哋嘅 manager， 就係因為無論你個 job 幾屎，個客幾衰，我一樣可以揾到辦法 meet 到 firm standards， 交到 deliverables， 等個客開心，幫公司賺到錢。OK，Father， 我就係驚佢盤數有問題，我哋啲數又亂，啲單又唔齊，個個拉鏈嘴，我先控佢哋啫嘛。話咁樣嘅審計報告，只能夠係保留意見，等人哋乖乖地攞個 supporting document 俾我哋。好嘢！佢幫我哋恐嚇我哋個 client 啊 ，Bravo！ 你個 friend 啊？係喎，佢係你請翻嚟公司嘅喎，你介紹嘅喎，你點睇咧嚇？咁佢都係認真做嘢啫，有乜難怪佢？喂呀，講咗幾多次啲嘢擺翻企理啲係唔得嘅。係。豬豬啊，幫我去睇下呢3年嘅 sales analysis，Tiffany 佢做好未？哦，係。好心你啊，就等豬豬食埋嘢先嗌佢做嘢啦。好心你又坐低食嘢啦，你放咗工㗎啦。呢邊咧係 audit 嘅 department， 要做咧翻去你 admin 嗰邊先做啦，唔好搞到自己成個管家婆咁。你咁錫我啊，不如錫下豬豬啦，人哋又幫你趕租，又幫你買宵夜，未停過㗎，體諒下佢啦。你都體諒下我啊！你哋兩個係我同校師妹，依家係我 roommate 嚟㗎。如果佢好似你咁掂啊，我唔使下下督住佢啦嚇。我係呢個 job 嘅 AIC， 我都好辛苦㗎。我唔想佢做極都係 S1， 我都唔想我只係 S3 啊！最近公司想喺我哋班 S3 度升過做 manager， 個個都想上位㗎。嗱，你睇下，你都知道公司有個唔知乜水嘅開咗個 Trade Secret 嘅 page， 專講我哋啲嘢。最近咧，佢就將今次有機會升嘅人嘅賠率全部擺晒上去，嗰啲幾廿倍你就當冇睇過啦。Sunny、Victor、Isabella 10幾20倍，忘記佢。咦？你得3倍啫喎，大熱喎。咪得2倍啊！佢先至係頂頭大熱啊！雖然佢年資長又有 Gilbert 做後台，但係論實力，佢對於我嚟講，同老人家月餅係冇分別嘅。所以我要揮低佢，就要更加有表現。所以我會補充體力。Tiffany 話咧個 sales analysis 咧夜啲就會有㗎啦，仲有我八到啲嘢，佢話咧班秘書仔話遲啲仲會有個新嘅 S1 入嚟我哋呢度啊。秘書仔？唔係我啊，唔關我事㗎。公司又唔係得我一個秘書。咁你就要發揮你做 set 嘅八卦本能啦。你知道啲咩講啊？我唔八卦㗎。不過 V 姐有講過，台灣嗰邊會派個人過嚟，而嗰個人都幾受重視嘅。咁你幫我打聽下，睇下佢嘅身份背景同靠山，我要揦埋佢翻嚟。聽日又係 weekend， 你又唔使整 lunch box， 做咩夜媽媽搞陣瞓先？咩？我哋位公主啊，佢係呢排肥咗喎，要食翻啲清啲，我咪整掂啲蒜香茄子啊、涼拌西芹啊、薏米粥俾你聽日做 lunch 咯。真係一個死靚妹，成日掛住講電話，講咁多嘢，搞到媽咪幫你做餐懵。你咪C朗上身，入得就入喎。係媽咪話你成個星期喺外面實亂食嘢啊，所以先整啲營養餐過你嘆，順便益下我咋。你哋喺出邊食嘢啊，油多鹽多味精多，因住三高啊！就算我唔食出邊嘢，你都會話我三高㗎啦，就係身形高、心頭高同埋眼角高。為咗你 IQ 唔夠高咧，媽咪介紹個好女仔俾你啊，你又唔趁熱食啊，俾人食咗咧嗰陣時你後悔啦。媽咪靚妹喺度㗎，靚妹唔好立亂俾人食啊！你放心啦，我 keep fit 戒飯啊！你有食唔食先罪大惡極啊！你封咗你個嘴啊！真係。媽咪啊，你放心啦，等我考埋個會計師牌，
擺脱咗個無恥老細魔掌，唔使成日逼佢鬧，我就乖乖地聽你話去拍拖。你老細成日鬧你即係注意你啦，鬧完都繼續用你嘅，即係縱容你啦。咁即係話你俾佢睇得起你啊？咁叫睇得起我？唉，咁慘啊媽咪，其實睇我唔起啦，你都冇鬧過我。哦，媽咪啊，我新買嗰件 sweatshirt 喺邊啊？我星期日同人踩單車。都好喎，出 trip 咁耐，好耐都冇操車喎。喂，你可唔可以不如？唔好不如 ，no way！ 俾啲 friend 啊，見到我帶個阿叔出嚟，有乜而笑爆嘴㗎？阿叔，我帶你啲堆嘅咋？啲堆3年就一個 gap， 你知道嘛？呢個世界最遙遠嘅距離並唔係生同死，係我同你嘅代溝。係剪咗你個嘴啊！好玩㗎嘛啲啊！阿妹啊，你啲運動衫我放咗喺第3個櫃桶嘅左手邊啊！仔啊，如果你想揾人陪你踩單車嘅，揾楠楠啊！媽咪啊，除咗你之外，我係唔會求其他女人嘅。入房先。拜。哇！你哋可唔可以精神啲啊？點陪我踩車啊？你講得啱啊，陪啊嘛，又唔係踩，所以咧我過嚟陪你噶嘛。算啦，你哋踩啊，唔理你啦。你咁鬼中意踩單車，又參加埋公司嘅單車隊，作為兄弟咧，我一定撐你嘅。所以我決定幫你搖旗吶喊，加油努力。借個膊頭嚟。一哥，我係得單車呢樣嘢可以威下㗎咋，你咁都唔俾面？你係9優生，拔尖入大學，我咧要讀多2年副學士先可以掹車邊入到 U， 去到同一間公司。你做 S3， 我係做 S1。戰紅就吃喝玩樂，無牽無掛，死都唔怕。我就上有阿媽，下有阿妹，就算威唔到，我都要做個好榜樣。我好慘㗎。得，踩單車啊，唔使講到咁慘嘅，我唔啱啦，好冇？知就好啦，要我嘥咁多口水，換轉以前輝霆喺度，我先唔揾你2個陪我踩單車。切，嗰個囂士仔，屋企有啲錢就囂士到冇朋友。咁佢係台灣僑胞，一定會有啲距離嘅。佢讀國際學校，我哋係官中制嘅，但係最緊要咧，佢肯補救㗎。補咩救咧？你貪人哋成日請你食嘢啫嘛，有問題啊？雖然以前同佢分別比賽攞獎，但係始終冇同場較量過。唉，眨下眼10年啦，真係好想見翻佢，同佢練翻轉。喂，睇個人個背影似唔似輝霆？變態。遲到啊！哇！塞快我啦！收嘢，睇路啦！喂，其實咧，我哋試到去，快啲啦！唉，收晒啦！喂，做咩咁早啊？你又做咩咁晏啊？你做咩咁八卦？使唔使咁齊啊？問下啫。要發啊，我都發下今日由台灣調嚟嘅 S1 有幾 fit 發先啊！今日嚟嘅咩？喂，我聽佢喺台灣做緊 A1 嗰陣，已經幫公司立得唔少客嘅。我咧做緊 A1 嗰陣，好似得做緊 pilot 啫喎。你自卑啊？我自在，能者多勞做到廢度嘅。我俾你激到廢度就真啦，你幫我吹翻乾佢啊！sorry， 輝霆，葉輝霆，我尤達啊，你記唔記得我？哎呀，好耐冇見啊！真係好耐，耐到我見到你都唔肯定係你，俾着我就唔會叫你啦。雖然我唔明白點解你咁興奮，不過你唔係唔記得嘛？雖然我哋唔係同一個學校，但我哋以前一齊踩車，一齊 hea。
仲係揾個機會俾我高低添，你冇理由唔記得嘅。Excuse me。sorry， 整污糟咗添，冇事冇事。Mucci， 點解你會喺個廁所嘅？又想間廁所壞咗，睇你公司唔止係我一個人咁樣 class。哦，係西裝骨骨啊，荷包損失 ，class 啲嘢唔啱我哋嘅，我哋走啦。老細慢慢啊。頭先嗰個咧係我老細，呢度係咩長 Mucci， 份人又小氣又無恥，最憎人型英靚正高富帥，是打一樣好過佢，所以咧係喎，點解你會喺度嘅？呢段嘢同我全部做過晒啊！我至真就寫到咁樣樣噶啦，係嘛？羅生，Gilbert， 誒輝迪嚟咗啊！喂，台灣啲手尾搞掂晒啦嘛？阿咩啊，叫人事部幫阿輝迪辦好啲入職手續啊！唔使你 Gilbert， 我已經去咗人事部，佢叫我過嚟揾 Mucci 拉等佢吩咐。Mucci，good， 你兩個都咁叻仔嘅，跟住學下嘢嚇。哇！你睇下你都輸啦，哇，非常之靚。呢個 brand 好衰嘅，好閒在，嗰啲衫好 tight 㗎，所以我驚着得唔好，我咪唔買咯，係嘛？啱晒你啦，高大威猛嚇。A1 至 S1 錯，呢邊咧就係 S2 至 S3， 仲有嗰度係 Mucci 間房啊，上面咧就係 partner 房。志雄一哥，過嚟啦！輝霆啊，原來輝霆就係台灣調過嚟嘅新同事啊！哈！志雄一哥，你認唔認得啊 Hello， 咁都俾佢撞翻，真係幾難得嘅喎！幾萬蚊套西裝，幾千蚊對皮鞋，同以前一樣驚成你唔知有錢仔咁喎。Mucci， 咁啱嘅。你哋身為低層嘅高層、中層嘅中層、高層嘅低層，瞓公司食公司，見我梗係見多過左鄰右里啦，有乜咁啱啊嚇 ？Mucci 講得啱，我梗係啱啊！我話你知，無論你係靠背景定係靠外表入嚟，你都要一步步咁樣做起。做 junior 就係執豬頭骨，做 senior 就要態數。應該 amortize 就 amortize， 應該扣稅就扣稅。你搣唔到 firm standard 就係屎，你係屎你就升唔到 manager， 升唔到 manager 咧就係因為你係 small potato，small potato 就係配菜。Mucci， 我知你教緊我，但係我唔係好明喎。我都唔係好明。我唔明咧，點解呢啲配菜咧其實係半碟嘅咋？點解要扮上菜咧？似咩？着啲貴西裝嚟翻工，襯咩？聖誕大減價，550蚊有找嘅喎。 550蚊就唔使，55咧？我知道，做呢行競爭大，回報低，上位更加難。有啲人咧唔安分，想賺快錢，呢個係唔出奇嘅。但如果俾我知道呢度有邊個咧喺出邊被撈嘅話咧，殺無赦。咁早喺度做門神啊？揾Gilbert有事啊？冇，我見 Gilbert 有單大 job 要揾人跟，咪睇下有咩可以幫到手咯。你講緊個 friend 嗰單 job 啊嘛，我已經喺度諗緊啦。你等我幫你處理啦，好唔好？你諗緊俾阿 Mike 嘛 ？Mucci， 台灣調隻馬嚟，我話要，你話未決定得。呢單嘢我話做，你又拖住我。你係見 Gilbert 睇中阿 Mike，想將啲好嘢 pass 俾佢啊嘛？啱嘅。咁 Gilbert 係 partner， 我係咩啫？咁有咩事梗係討好老細先啦。唔係咧，我不嬲嘅 sign job 都係睇實力噶嘛，你唔好成日諗埋一邊咯，好唔好？但係咧，你尋晚同阿 Gilbert 阿 Mike 一齊飲嘢嘅相，俾人 post 咗上去 Church Secret 個 page 度。呢個我嚟嘅咩？都唔高清嘅。冇傻啦，你係我隻頭馬嚟嘅，我點會唔幫你咧？啲形象插水插到浮台浮唔起，我仲信你啊！形象呢單嘢有時攞嚟擺門面㗎咋，信我啦，我一定搞到你滿意嘅 ，OK？ 人又要 ，job 又要，俾晒你仲得了？跟住又到阿媽你煩我啦，
見飯。係。老細，你要嘅午餐喺度得㗎啦。 OK，thank you，唔使。雲南普洱茶葉餅，哇，好名貴嘅雲南普洱茶喎！見你食得健康，諗住攞啲俾你試一試啊！你試一試先，香唔香 Thank you。唔使客氣。哇！你又食埋啲咁嘅嘢啊？高卡路里、高膽固醇，冇益㗎。嗱，如果你仲想有機會丙你啲下屬嘅，丙你啲僆嘅，食少啲啦。啊，果然係秘書天后啊！公司有啲乜嘢瞞唔到你嘅？你收到風，我丙咗姐第一鑊咧。嗱，我喺呢間公司做咗成30年啦，留得喺度嘅咧，有邊個未俾人丙過㗎？當年你都係俾李師傅丙到喊住口要劈炮啊！出爐鐵唔打唔得。舊時啲嘢就唔好提啦。我今日企得喺度，都係因為你嗰日幫過我啫。呢個恩，我係唔會唔記得㗎。嗱，以前嗰啲嘢咧，我哋都唔好提啦。當年 William 開呢一間會計師樓，我就已經跟住佢㗎。可惜佢早已經唔喺度。我記得老細講嘅嘢㗎，佢話 audit 對數字係冇感情嘅，所以都唔想我哋自己對數字都冇感情。老闆講嘅嘢我實記得嘅，就係我哋秘書嘅本分啦。咁如果將阿 Jedi 調俾 Hillary 嗰組嗰度打鐵，你唔會介意嗬？唔係咁大整蠱係嘛？明知 Hillary 對阿 Jedi 佢好有偏見，佢唔 like 佢嘅喎。喂，咁唔係打鐵啊，係熔鐵啊！外面嘅世界很無奈啊。Hillary 同阿 Mike 爭緊個大 job，又爭緊個 S1。佢會而家最睇好嘅阿 Mike，睇怕跟住落嚟就係升佢㗎啦。你係話將個 job 俾 Hillary， 將 S1 就俾阿 Mike 嚟塞住佢哋把口。咁同 Jedi 有咩關係啊？辦公室政治你點會唔明啊？阿 Mike 攞咗個 S1，一樣會嘈阿 Hillary 攞咗個 job。但係如果我將 Jedi 派俾阿 Hillary 嗰組嗰度咧，嗱我咪話 Jedi 唔好啊 ，Hillary 一定會呱呱嘈，咁阿 Mike 就會心涼啦，咁唔追究件事咯。哇！你攞我仔嚟玩政治啊？唔係，咁雖然我唔明點解 Hillary 咁憎阿 Jedi， 但我保證你，我一定會照顧阿 Jedi 嘅，我唔會俾 Hillary 過分嘅 ，OK？ 你點樣處理件事咧？我無權過問。不如果你今日仲當係朋友嘅，我希望你知道，我始終相信人幫人總比個人踩人好啲。我唔只係當你係朋友啊，我簡直當你係親人嚟㗎，所以咪攞啲靚茶嚟孝敬你咯。嗱，你放心，我擔保你，我一定會照顧好 Jedi。咁耐冇見你咧，應該同佢出去好翻餐。不過你知我哋做呢行㗎啦，成日都 OT 嘅。嗱，屈就下喺度食住先，下次再同佢出去豪過。嚟，坐。隨便啦，橫掂我哋食都冇乜所謂。咁我叫埋一哥同埋戰紅喎。呢度嘅階級觀念好重㗎，廁所有分高低級職嘅，售賣機高層或低層都唔同，連 canteen 呢個我明，就好似我哋已經都唔係僆仔，仲有 Moochie 話緊嘅，其實想話俾我聽，識得分高低。10年啦，仲僆仔咩？係喎，你嗰陣忽然之間話要翻台灣，跟住一啲消息都冇。我有聯絡過你㗎，不過你冇覆我，發生咩事啫？明白明白，心照男人嘛，男人有啲嘢咧係唔想講出口嘅。咁其實你喺台灣咧做啲咩咧？你唔係想做黃金寶第二嘅咩？點解做咗容永道第二嘅嚇？得，明白，男人啊嘛，有啲嘢係唔想講嘅。咁其實，不如等我問翻你，呢度邊個最話得事？咁你就睇邊個層次啦。partner 嚟講咧，Gilbert 係最有 say 嘅。
咁 manager 嚟講喎，梗係我哋條 line 嘅 Gucci line 啦。佢有2隻 fit 馬 S3 嘅 Hillary 同埋 Mike 都係今次升 manager 嘅大熱。咁你覺得佢兩個邊個大啲機會？講實力咯喎，就梗係 Hillary 啦。咁升職從來都唔講實力㗎嘛。呢個 manager 有咁多個，今日有 say 啊，都唔代表聽日有啦。所以千祈唔好歸邊，拍錯碼頭就冇得翻轉頭。嗱，一陣間咧上隊同老細咧就講啲份項，之後咧就交佢。呢隻呢隻6點喎，仲未翻屋企煮飯。靚仔唔好掛住撩女仔啊！放咗工早啲翻屋企啊！我幫阿 May 個老細做啲嘢。拜拜。拜拜。靚咧，我媽咪，佢喺 admin 度做 set 嘅，不過佢唔中意我喺公司叫做媽咪，要同其他一樣叫佢做 V 姐。頭先你咪話連 canteen 都分高梯級職員嘅，咁 set 算係高級職員 ？set 唔係，不過我哋跟出跟入咧都係老細。頭先另外2個係其他 partner 嘅 set， 咁我媽咪同我哋咁熟，咪可以自出自入咯。係喎，你第一次見到媽咪嘅喎。喂，揾日上嚟食飯，我介紹俾你識。喺公司咧，佢冇嘢唔知。公主病發咗啊？係啊，我唔記得食藥啊，得唔得啊？霸道。一妹，有個威力。經濟社會咧，想得到啲咩都要付出代價嘅。多謝晒。咁都好水換位啦。Just watch this space. It's fun, it's fly, it's where it's at. It's new, it's now, it's you, it's fat. Crazy, we're talking crazy. Crazy, we're talking crazy. 恭喜晒喎！聽講話 Gilbert 嘅 friend 單 job 你 take over， 你都用咗唔少時間掠翻嚟㗎啦。多謝多謝，都係多得啲對手屎啫。如果唔係，點會掠都掠得翻嚟咧？豬豬啊，係，同我睇下 admin 嗰邊我新嗰 team 人安排好未？啊，仲有，幫我 book 定間大嘅 conference room， 我要打一場亮麗嘅仗。知道。企喺度做咩啊？棟篤笑啊？邊啊？阿 Min 通知我入你組喎。OK， 高佢就嚟啦。好，今晚見啦。拜拜。我問過人面，佢哋話你要將 fighting 調俾阿咪，將 J 大調俾我。你明知我想要 fighting，專登調個眼中釘俾我，係咪聊拜？辦公室政治最緊要係咩 ？balance 啊嘛。我將啲好嘢俾晒你，阿咪上面咬住你唔放㗎。唉，你要嘅係喺Gilbert面前爭取表現，唔係同阿咪爭人啊嘛。啊，我今晚約咗Gilbert食飯，預埋你㗎，公主。你好嘢，出發通知我。好，謝硬你啊！輝婷，歡迎你加入嚟我呢一 team， 合作愉快，一定。豬豬啊，聽日我生日，幫我 book 定 Blue Yellow Hotel 嘅 lunch。曾經幫過我，依家幫緊我嘅手足，一律請晒過嚟開心下。哇！唔好意思喎，我諗我 team 啲兄弟就唔得閒過嚟，我哋好忙㗎。唔緊要，你哋都冇幫過我。你係新嚟嘅同事輝婷，上面嘅聽日一齊食個 lunch。喂 ，Hillary， 輝婷係我啲人嚟㗎，你而家叫我啲靚啊？唔係，講嘢又唔好咁粗俗喎。輝婷今次係你嘅人，下次或者係我嘅人咧。我只係想同啲新同事搞個關係啫嘛。搞關係攞 job 就係你拿手啦。不過唔好意思啊，聽日我要同阿 Gilbert 去見客，我諗住帶埋輝婷，睇怕你都唔會得閒。OK，
唔嚟唔好勉強，肯嚟即係肯俾面我啫。生日啊嘛，咁聽到朋友講聲 Happy Birthday， 實開心啲㗎，係咪？如果你聽日開 party 的話，你就以後都唔使返工。所以話咧，做人真係低調啲好，槍打出頭鳥啊！你咧今次真係慘你啦嘛！如果你去嘅話，就會得罪阿 Mike，唔去就會得罪 Hillary。你點揀啊？呢兩個八婆你又咁鬼八卦嘅？佢哋兩個都有機會升你罪，唔得罪得嘅。你點揀？喂，你咪一樣咁八卦？你點揀？今晚去你屋企食飯。好 ，OK。Auntie 啊，不如等我幫你。過門都係客啊，你過去坐啦，就食得飯㗎啦。係啦，過嚟坐啦。我媽咪有兩樣嘢好自豪嘅，其中一樣就係佢廚藝，所以咧你坐定定等食，同我一樣得㗎。咁第二樣嘢係咩咧？就梗係我啦。喂，靚妹咁多地方唔到，係要喺度拖喎，偷聽人講嘢咁冇品嘅。阿二哥，人做 S1， 你做 S1， 點解人哋着 suit 啊似 model， 你着 suit 啊似部長，啲 style 都完全唔同啊！而家啲靚妹咧唔打唔舒服嘅。喂，濕死人啊！阿妹，我煲落湯，你去睇貨。哦，唔好意思啊，你兩兄妹咧，不嬲咧星球大戰火星撞地球。唔緊要，我冇兄弟姊妹，反而好羨慕就真。哇！千祈唔好羨慕，你做翻個普通嘅地球人好啦。做地球人有咩好啊？全宇宙最識玩政治嘅，可能就係地球人。Hillary 佢當咗 Mike 面前逼你哋表態歸邊，咁都幾辣噶。其實佢都係想落阿 Mike 面啫，點解要玩到你啲細嘅咧？睇嚟 Jada 講得冇錯，喺公司冇嘢呃到 Auntie 嘅。相信呢個世界上可以同 Internet 嘅穿透力相比嘅，就只有我媽咪。我事咁唔知可唔可以請 Auntie 幫個忙？咩事啊？我知道 Auntie 你同 Gilbert 嘅秘書阿 May 好熟，唔知你可唔可以將 Gilbert 聽日 lunch 嘅地點改 Blue Yellow Hotel？哦，如果 Gilbert 見下地方同 Hillary 搞 party 嘅地方係一樣嘅話，咁你就可以陪住阿 Mike， 又可以喺 party 出現，一舉兩得。喂，呢招高喎，媽咪啊！唔好意思，喺寫字樓裏頭，山頭多派系多，你可以唔聰明，但唔可以唔小心。我一向都唔介入佢哋嘅是非圈，所以咁多年嚟，我先至可以企喺佢哋咁多人裏頭講到説話。媽咪啊，我同嗱，準備食飯，我去開飯啦，食得㗎。唔好意思啊，我阿媽改公事咧就係咁。唔緊要，對於一個啱啱見面就咁嘅要求嘅人嚟講，Auntie 嘅態度算好友善㗎啦。始終我哋唔係咁熟。我哋巴打嚟㗎嘛，使乜咁生愛啫？係咪？戰紅，戰紅，你搞邊科啊？大師，真係大師，我好慘啊！我連我戶口所有錢咧俾作為真佢啊，但係咧佢飛我，佢飛我，你俾人呃晒啲錢啊？佢飛我。喂，呃咗幾多啊？150萬，你知唔知？150萬啊？係啊，150萬啊！我去咗銀行咧，我撳晒啲錢出嚟，咁諗住同你睇戲啊，買晒飛㗎啦。但係我一買咗飛咧，諗住俾佢啊，咁佢又同我講得，唔使飛，我飛你啊。咁我點算啊？你話？佢同我講咧，佢又話，因為咧我次屈完咧，我冇晒錢啊嘛，咁我揾翻佢，佢又唔中意啊。你又係衰仔啊！下次剩1500蚊啊，做揾人啦！你都唔知我幾中意佢啊！冇咗佢，我食飯少一餐，但係劈多餐酒咧。你知唔知咧？我冇咗佢咧，我冇心機做嘢。但係有心機 online 咧，我冇咗佢咧，新年咧、中秋節、情人節咧，全部咧一個孤零零過啊！除咗情人節，我堅持唔出嚟。你幾時有孤零零一個人過節咧？總之我好慘啊！我好慘啊！喂，好啦，你唔好講到你真係好似咩都冇晒，好慘咁。當你真真正正試過連一餐飯都冇得食，冇嘢做，冇日子可以咬緊牙關同自己講，
要撐落去嘅時候，你就會明白，真正咩都冇嘅人，只會打落門牙帶血吞，一步一步靜靜地咁樣捱落去。因為再多嘅説話根本幫唔到自己。起身啦！起身！小心啊！輝婷啊，你走先啦，我會睇住佢嘅。走先。拜拜。行啦！喂啊，下次咧你買衫咧買大件啲好唔好嚟啊？好窄啊！你琴晚發酒癲啊，為嗌慧珍啊，又要生又要死又要刀仔吉大髀，嘈到成晚冇得瞓啊，仲喺度幾極㗎。邊個慧珍啊？我點知啊？你條女啩？你話咁嘥錢同佢睇戲，點知俾飛咗嘛 ？Virginia， 你講中文啊嘛？嚇？慧珍。咩事啊？司機，有人受傷啊！使唔使去醫院啊？你估下咧，新嚟個 S1 咧會唔會 Hillary 嘅 birthday party 啊？我估唔會㗎，跟紅頂站啊！而家邊一個先係星巴馬頂頭大先？我就話未必啦，你又唔係唔知啊 Hillary 不嬲都係 Mucci 頭埋嚟㗎嘛，得罪親佢10倍奉還啊，惹得起咩？你嗰個咪好嘢啊！如果你激嬲佢，肯定。嚟啦，時間冇多，幾多？兩嚿兩嚿 OK，去。200唔去。 200話200唔去。一嚿去 OK，得冇問題。呢個衰仔話兄弟爛財。唔係，喂，今次佢去唔去都死啦，但係我想佢去得轟轟烈烈、風風光光啫嘛。説話就唔係咁講，聽唔聽到啊？係啦。作為朋友，生唔好累人，死梗係要益下街坊，咁先係噶嘛。我買1000蚊，佢唔去。多謝你大哥，去唔去啊？1000蚊 OK。大家準備好未啊？知道啦。Blue Yellow Hotel 啦。咦 ，Gilbert，我哋唔係約咗黃生上遊艇度傾嘢嘅咩？老王嘅秘書咧打電話嚟，話隻遊艇咧要進行例行檢查，佢改咗去酒店。開車。Happy birthday！Thank you， 多謝大家俾面。公司咁多條拉，上上下下咁多老細，今日大家都肯嚟俾面，即係仲放我喺眼裏。邊個係朋友，我一定會記住。飲杯。喂，輝定慘啊！跟住咁樣講，即係唔放佢做眼內啊！佢一定會嚟。好啦，一陣大家仲要開工，食埋蛋糕好翻去啦。Hillary 啊，不如唱生日歌先啦。有心得㗎啦，唔好阻大家時間。唔唱生日歌，不如許個願啦。我嘅生日願望就係你合埋你把口。Hillary 生日快樂 Hillary。Gilbert， 你唔係約咗客嘅咩？係啊，我哋約咗個老王，佢改地方喎。啊，咁啱又喺度撞到你慶祝生日。Happy birthday。Thank you， 一齊食蛋糕啊！唔好啦，唔阻你啦，我哋喺嗰度揾位等個老王嚇。OK。Thank you。Happy birthday！ 聽到呢句説話，你應該會開心。Thank you。哇，犀利啊 ！Gilbert 都嚟啊！
媽咪啊，一盒朱古力啫，唔使咁揦脷啊嘛。還人人情啊，輕㗎啦！你真係以為打個電話就乜都搞掂？當中動用咗你阿媽呢30年嚟幾多人脈關係、影響力同埋交情，知唔知啊？我知道你要氹掂 Gilbert 個秘書阿 May 嘅，等佢幫你打通 Gilbert 個客嘅秘書啲關係，等佢去 call 阿 Gilbert 話改約會地點，咁先搞掂件事啊嘛。好彩阿 May 咧係我睇住入嚟公司嘅，個客嘅秘書咧就以前喺公司做過嘅。如果唔係咁容易講説話咯喎，俾錢啦。知道。小姐唔該。媽咪啊，呢盒我送俾你，考經理嘅。唔使買俾我啦，買俾楠楠啦。你出差翻嚟咁耐，都未約過人哋去街。媽咪啊，我好忙。忙咧，成日掛住踩單車。媽咪一向都支持你努力做嘢嘅，但係你情願約人去踩單車都唔去拍拖。再係咁落去啊，盞啲人咧第日話我啊，少咗個新抱，多咗個女婿啊！好衰㗎，咁話人。啊！媽咪啊，其實我同楠楠咧未到拍拖嘅關係㗎。況且而家最重要咧係考個會計師牌，之後咧我識做㗎啦。係至好啊！得啦。睇到啊！小姐，要埋一盒啦，唔該。神奇單車少女，嗨，都會認得我。來年多麼驚險，不要太早關了線。從前錯過了，期望更多明天。回頭多少瘋癲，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戰。似水匆匆流年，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來年多麼驚險，不要太早關了線。